刑偵呢個工種咧係一個好特殊嘅行業，亦都係好大挑戰性嘅。好多時有唔同嘅挑戰，幾時嚟唔知，幾時會有呢個危機都唔知。有啲人就覺得會好威啊咁樣，其實我覺得係一種責任咯，都好重嘅責任咯。咁我覺得將自己仲有呢種咁嘅能力嘅時候咧，可以將佢再發現，可以再發光。係 Vicky，你好，飲水，有好嘢係嘛？有啲嘢留俾你。係啊，睇下。好，睇都好多喎，係係啊啊，係啊。我呢個皇家警察嘅呢個盾，係啊。我咧係林建強，咁就係做咗34年嘅警察啦。退役之後咧，咁我就係而家做緊一啲歷史文化嘅研究工作啦。我本身自己做警察啦，收集文物咧都係有個警察情意結喺度嘅。咁其實個文物係好重要嘅，文物咧可以反映歷史，可以講個歷史出嚟，係呢個時代嘅證據嚟嘅。研究歷史咧，尤其是確定文物嗰個內涵同埋佢所反映到係咩歷史嘅事實咧，咁我哋要去排查。呢一間就係油麻地警署嘅第一代警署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就係呢個面貌已經係面目全非。我哋見到幅咁嘅照片咧，佢只不過講係話油麻地一個海港咁樣，咁但係好多個細節咧，我哋要去研究佢，好似查案咁樣咧，去追查佢啦。1976年咧，喺警校畢業之後咧，派駐嘅第一間警署咧就係呢間油麻地警署。咁係嗰陣時咧就係喺度做軍裝部嘅巡邏小組。咁我覺得咧嚟到呢個警署咧就都有一個好大嘅學習機會。咁亦都我都覺得好不枉咧就去咗油麻地警署嘅，就將自己係一個鍛鍊啦，都一出嚟一個白紙一張咁樣，能夠喺一個咁特殊嘅地方係開始自己嘅警察生涯。做警察咧就自細嘅志願嚟嘅，咁以前細嗰陣時咧就我屋企附近咧就係有啲毒品啊，啲導遊啦，咁亦都有做一啲開字花檔，即係嗰啲賭博噶。咁細個見到佢咧就都覺得好似犯法嘅喎呢啲咁樣啊，咁亦都同啲隔離啲小朋友啦一齊長大一啲，都有時咧就接啲飛機咧飛過去嘅，吸毒等於自殺啦咁樣，咁逐漸咧就係形成咗自己即係一個係執法嘅心態。咁叻仔啊，走去做大茶飯啦，使乜嚟當差啊？俗語話齋，好仔唔當差。咁但係我又有阻力嘅喎，因為咧我爸爸咧就係唔想我哋做警察嘅，咁就偷偷地就係考啦。我哋廣東話咧有一句咧就係好仔唔當差啊，咁好多老人家係有咁嘅成見嘅。咁況且我哋長大嗰時咧嗰個環境咧都係咁嘅，嗰時嘅香港社會咧都係有啲黑暗面啦，政府部門啊、警察部啊咁都係有人貪污嘅。咁到咗我去考警察嗰時咧，就係廉政公署咧就已經係成立咗年幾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個香港社會係改變緊嘅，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去考警察。我係1997年年底咧，由重案組調咗過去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，我哋俗稱叫 O 記啦。喺 O.K. 期間咧，亦都參與過一個好有名嘅劫匪集團啦，叫做張子強集團。綽號大富豪嘅張子強，今年1月喺江門市被公安拘捕。90年代嘅時候咧，香港咧就係突然間湧起咗一個械劫潮，千禧年啊咁樣咧，香港有賊王呢個稱呼啦。咁當時有季炳雄、張子強、葉繼歡啦等等啦。啲傳媒都話佢新賊王、舊賊王、王中王咁樣啊，季炳雄同埋張子強。咁呢兩個嘅案件咧，我都係曾經參與過一啲調查嘅。嗰陣時咧就係我哋會做一啲叫做 project， 呢啲 project 咧大多數都係會做一啲秘密調查方法啦，就係臥底行動啦。
我本身咧就係都做過卧底嘅，成個過程咧壓力好大嘅。我嗰陣時咧就扮一個比較有啲錢啊、啲小地位嘅黑社會嘅人物。嗰陣時咧就成口粗口㗎啦，咁啊另外咧有啲黑社會術語啊咁樣啦。我試過差啲露出馬腳嘅。咁啊有一次咧就係我哋去見佢之前咧就會做好多嘢，偷偷啲錄音啊、安裝啲機啊咁樣。咁又會遲咗少少先至到咁樣個時間。咁佢咧就哇乜你等咁耐㗎咁樣，我都walk緊過嚟㗎啦咁樣。咁啊呢個咧係警察術語嚟㗎。嗱咩話咁我跟你話，我撲緊過嚟啊，我撲緊過嚟咁樣。哇嗰時都一額汗啦，差啲露出嚟。我本身咧係香港出身，亦都喺香港長大，亦都喺香港做咗幾十年嘅警察。咁啊對呢個城市咧就係好熱愛嘅。咁而喺80、90年代開始，香港係個面貌改變咗，係富有咗啦、繁榮咗啦咁樣。咁我哋其實有覺得好珍惜呢個成果出嚟。咁希望咧亦都唔好呢個成果咧會倒塌咗。咁我哋呢個係一個好衷心嘅希望。上禮堂。攞翻晒啲書包全部，你大碼啦，大碼。別來無恙啊嘛，嚇！喂，翻返嚟咯喎，嚇！朝廷需要你啊，知道未啊？佢哋部分人啦，唔係搭三唔使搭咁多，搭3行啫嘛。今日咧我就嚟到九龍工業學校，一間中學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個獅子會運動兄隊咧，喺呢間中學裏邊咧有個校隊建立咗喺度嘅。喺2009年嗰時咧，香港嘅校園吸毒嘅事件係好嚴重嘅。咁我覺得我喺警隊嘅經驗可以將佢帶過嚟喺呢度發展，亦都係對個社區、對個社會係有一個貢獻。好啦。嗱，我哋操一操，就係我哋唔係訓練佢做警察，我哋訓練佢咧就有一個正面嘅價值啦。咁咧就係可以建立一個正確嘅人生方向。隻手唔使咁飛，睇我最短嘅距離。咁我覺得將自己仲有呢種咁嘅能力嘅時候咧，可以將佢再發熱，可以再發光。咁啊，覺得對住一啲年青人咧，睇到個前景咧就係話青春無限嘅。咁啊，自己去青春一啲。